Hello，我今日同大家介紹日本製嘅頸巾。咁首先就係介紹我戴緊呢條，咁就雙面嘅，係咪好靚呢？咁就好簡單嘅，因為呢啲頸巾，同埋最主要佢係唔會拮頸啊。咁佢會雙面啦，頭先呢個花咁反轉係淨色，咁就好簡單嘅啫，插喺個窿度。咁樣係另一個顏色。咁梗係有花花嗰邊應該係靚啲嘅，即係呢邊。咁大人小朋友都啱用嘅，同埋好簡單容易用咯，又唔會話好累贅咁樣。係咪好靚呢？呢個比較厚身啲同埋大條啲嘅。呢個厚身啲大條啲就189蚊。咁有3個花，呢個中性啲咯，可以男士都可以用。咁另外嗰邊係啡色，咁呢個係灰色，另外嗰邊係灰藍色。咁就有3個花，咁呢個厚身啲就189蚊嘅。跟住就介紹呢兩個，呢兩個呢就齋箍喺個頸。如果落雪嘅時候，其實佢可以拉高少少，我嚟冚住個口鼻，等啲雪唔好吹到嘅。咁就有2個色。呢啲169，係啦。跟住落嚟嗰啲全部都係169嘅。另外有呢個細花仔啦，玫瑰花嚟嘅，好靚嘅。咁佢雙色嘅，另外嗰邊都係雙面嘅，全部都。咁另外呢個係摩卡。咁跟住有呢個花花，呢條花花呢就長少少嘅，都係好靚嘅粉紅色。咁另外嗰邊都係一樣色嘅，呢個就另外嗰邊都。咁呢條都係長長地嘅，呢個有4個色，不過賣晒，而家剩翻藍色。咁另外嗰邊就淺啲啦，淺灰藍啦，雙面嘅都係。呢個169，呢個貴啲嘅，因為呢個特別。呢就250，花花呢條係250。呢個都係169。咁跟住介紹99貴婦舊，剩翻呢個色，總共有4個色嘅，不過賣晒又係賣剩呢個色，駝色。佢另外嗰邊係黑色嘅。跟住介紹貓貓，貓貓都係有4個色，不過而家剩翻3隻色，就淺灰啦，深深嘅貓貓。呢個深灰，仲有個棗紅色。
跟住介紹都係貓貓，貓貓嘅另一個花，貓貓嘅樹葉花呢個深寶藍色。另外嗰邊係咁樣色，跟住呢個係灰黑色。另外嗰邊係咁樣。呢個再深啲嘅，再深啲嘅藍色係呢個。咁有個米白色啦，咁亦都有個粉紅色啦。呢個貓貓有5個顏色，跟住到呢個雙面嘅簡單款，咁就綠色。咁另外嗰邊呢？另外嗰邊係綠色白色邊。呢個係淺灰色，另外嗰邊係白色灰色邊，咁跟住呢個係摩卡紫色，另外嗰邊係紫色灰色邊，跟住呢個係粉紅色，另外嗰邊係白色粉紅色邊。咁就呢個真係雙面完全唔同顏色嘅。咁就呢隻有4個色，呢啲都係169。跟住呢個淨色嘅，佢有4個色嘅賣晒，又係有黑色啦，呢個米白色啦，仲有個粉紅色，跟住有個摩卡。咁呢個就兩邊都係一樣色嘅。咁呢個有雜花，雜花呢個叫米白色，我哋。咁呢個係紫粉紅，呢個係黑色。跟住介紹呢個係玫瑰花，跟住落嚟介紹有3隻玫瑰花，呢個其中一個紫色，有4個色嘅都係，不過而家剩翻2個色。如果你哋想要其他色，可以 WhatsApp 或者 PM 俾我問。呢個係灰色，呢個係紫色。咁呢個係上下都有玫瑰花嘅，呢個米白色，呢個係摩卡。因為大部分全部都有4個色㗎，最少。咁但係因為有啲色賣晒，所以未補到貨返嚟。咁呢隻玫瑰花就齊色啦，4個色。咁
有個粉紅色，有個紫色，有個灰色，咁有個米白色。跟住介紹呢兩個係菱形花，咁都係剩返兩個色，一個粉紅，一個藍色。咁跟住介紹呢個係千鳥格，千鳥格剩返棗紅色，都係有4個色嘅賣晒。大家如果鍾意個花，可以 PM 或者 WhatsApp 俾我問下。可以訂其他色，仲有呢個新花嚟嘅，今年嘅最新花，呢個紫色，呢個黑白。跟住呢個中性款，咁就間條，呢個粉紅色，呢個藍色，呢個灰色，呢個摩卡襯米白，都好襯，呢啲男女都啱呢啲花。跟住介紹呢個長嘅頸巾，咁長嘅頸巾咧就有呢隻款啦，呢隻全淨色嘅，好靚嘅啲料，好舒服，摸上去超級柔軟。咁就日本製嘅都係可以。我自己鍾意，通常係咁樣。如果唔鍾意就咁樣襯衫都 OK 嘅。咁有幾個顏色啦，剩返。佢就窄身少少嘅比其他，就呢個剪紙色啦，咁就有個粉紅色，跟住仲有個深紫色，有個桃紅色，4隻色，剩返4隻色。佢本身有10幾隻色嘅，賣晒都係呢啲就200蚊，200蚊，全部唔會吉肉嘅，所以超級舒服。跟住介紹呢個，跟住介紹呢隻花。咁就有呢啲都係200蚊，同埋有個玫瑰花，同埋有個蝴蝶 ribbon 蝴蝶花，呢幾款都係200蚊。跟住仲有個呢個黑色，呢個
米灰色，個 pattern 係同呢個一樣，呢個 pattern 同呢個黑色一樣。咁另外有個豹紋花，一陣間我會 show 俾你睇嗰隻係點樣款。跟住仲有呢隻花花，有杏色同黑色。咁佢頭先介紹嗰個咧都係200蚊啦，呢啲長嘅，咁佢就個 pattern 咁闊少少咯，比頭先介紹正式嗰個都係有毛毛鬚鬚，跟住好靚嘅。咁整咗呢個佢比較。佢可以翹多一轉過嚟都得嘅。咁樣都 OK 嘅，我嚟襯衫就。最緊要條頸又唔會吉咯，舒舒服服。咁當然啦，最簡單就係就咁箍住咯。咁都 OK， 係啦。咁大家有咩需要就可以 WhatsApp 或者 PM 俾我。謝謝啊！